咁呢一個咧就我哋嘅業主活動中心啦。咁我哋而家目前咧係做緊保潔同埋入緊軟裝當中啊。咁呢一度嘅開放時間咧係每一日嘅9點到下午嘅18點，呢個係平日嘅時間。如果係嗰啲節假日啊，可能可以持續到22點嘅。咁到時咧，我哋就要提前去到我哋售樓處嗰度去進行預約。咁最好咧就提前1日或者3日咧就提前預約啦，因為我哋繁花里業主咧中意搞活動嘅都係比較多啲嘅。咁我哋可以睇下入邊呢個位置咧，目前係做咗4個活動區嘅。咁我哋而家先睇下我哋前廳呢個位置。咁到時呢度咧會有啲露營凳啊、露營台啊，同埋可以投幕去進行播放啲電影啊。咁定期會有咁樣嘅活動嘅。咁呢一邊咧就到時會放一啲高凳啊。咁我哋可以飲嘢啊，跟住睇下啲日落啊，同埋睇下啲山啊，同埋啲草坪啊，都好靚好舒服嘅。咁我哋除咗前面嘅呢一個功能廳之外咧，咁入邊仲有3個功能室嘅。咁包括我哋呢度嘅設計咧，其實走廊都係做得非常之有特色嘅。咁呢一邊咧就係我哋一啲社區啊、社群啊，同埋一啲戶外一啲相片。咁呢度咧都係會作為一個定期更換嘅。呢個係第二個咧係屬於我哋一個棋牌室啦。咁入邊會有我哋麻雀房，咁到時就可以提前 book 位。咁每一個業主咧，目前暫時咧就係只可以預約一個功能室嘅。咁呢邊仲有一個都係麻雀房啦。跟住最靚嘅位喺度啦，我哋嘅 KTV 房。咁呢個 KTV 房咧，我哋平時如果係生日啊或者搞聚會啊，都可以喺呢一度進行預約，跟住就去唱歌啦。那個永恆的夜晚，17歲仲夏，因為我的那個夜晚，讓我往後的時光每當有感嘆。跟住我哋睇埋最後一個功能室咧喺入邊。咁我哋除咗睇功能室之外咧，我哋喺呢個走廊都可以睇到我哋一啲中山嘅一啲緊急電話啊，同埋政府政策一啲諮詢電話喺呢度呢個位置都可以睇到嘅。咁而家就去睇下我哋最後一個舞蹈室啊。咁我哋可以喺呢一度咧跳舞啊，都係喺呢度啊。如果係練瑜伽啊等等啊，呢啲可以提前預約啦。幾好嘅呢度。咁啱先我哋咧就參觀完目前可以開放嘅4個功能室噶啦。咁我哋呢個位置咧係會喺今個星期嘅星期六，即係端午嘅一日咧，會進行對外開放參觀嘅。咁歡迎大家過嚟參觀啦。咁到時如果有其他嘅活動室開咗，咁我哋都會更新啲片俾大家睇嘅。咁大家記住啦，如果到時要買樓咧，就一定要揾 Annie 啦。下邊就係我哋嘅聯絡方式。咁我哋呢一期到呢一度啦，拜拜。